各位觀眾好，大家好。相信咧唔少觀眾，尤其是住喺香港嘅觀眾咧，都知道原來近期喺香港咧有單幾熱門嘅時事新聞話題咧，就係國泰航空公司呢個一位大陸女子個耳背挨後啊，導致同另一 pair 嘅香港夫婦造成一啲嘅爭執啊，嗰啲嘅事件啊咁。不過其實我就今日下晝先知，咁啊知道咧，因為嗰啲 YouTube 嘅演算法啦，咁啊，跟住佢就會彈好多呢啲咁嘅片出嚟啦，咁我先知原來有咁多人去講呢件事嘅喎，咁我哋都想藉着呢件事咧，就同大家講一啲我以往搭飛機遇過一啲嘅事情啊，同大家去分享。咁如果有睇開呢條頻道嘅觀眾咧，就都有啲可能聽過知道啦。咁我曾經去過成60個國家，包括去到南極啊嗰啲咁。咁坐飛機咧已經可以講坐過100多次、100幾次啊嗰啲咁。咁其實類似呢啲咁嘅事咧，我過往都已經遇過。一啲見過一啲唔少一啲嘅比較啲比較有趣啊奇特嘅事情啦，咁亦都有嗰啲觀眾咧喺我嘅頻道可能聽過我講過，我形容我自己人生經歷過嘅故事咧，可以用超級戲劇性豐富呢啲字眼去形容啊。當中仲有一本咧英文書，呢本英文書有埋我其中一個人，其中一個啫，唔係我全部嘅人生嘅故事喎，由我出世到20幾30歲嘅一啲嘅故事喺裏面。咁其實仲有一本英文一本中文書咧，都有我嘅故事嘅。咁有啲觀眾可能知聽過咧，知道邊本啦咁。咁所以咧，我亦都藉著呢次坐飛機呢件事咧，就講一啲我以往從未講過嘅咁亦都反映咧，我真係好多啲嘅人生故事，好似好多範數咧，我都會有機會咧遇到咧，有啲經歷過一啲事。早兩條講一啲嘅精神病患嘅故事啦，咁有啲觀眾聽過嘅咧，都知我又遇過點樣識得處理呢啲嘅精神病患啊嘅問題，或者甚至乎俾一啲嘅醫生對醫治精神病啊，仲更加懂得去點樣醫治添喎咁樣。一啲或者仲會面對死亡啊，有幾次險死又死唔去啊，機關槍掃射嘅場面啊，有人上船啊，揸住啲槍啊，啲危險嘅情況咧，咁我又經歷過咁。咁有啲可能咧，你有類似咁嘅事件，但未必你有我咁豐富，或者未有我咁多種類型嘅事情咧，或者即使有咁多種類型嘅事情，有啲時間可能冇我經歷過個咁長嘅咁樣。咁連呢啲坐飛機嘅事件咧，咁我都有一啲可以叫做好奇特啊，或者同樣係好戲劇性咧嘅一啲嘅事件，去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咁首先或者講喺個嘅嗰啲耳背挨後呢啲咁嘅事件咧，其實咧喺我坐過咁多次嘅飛機裏面咧，講呢啲依類咁嘅事咧，其實係久不久經常都會出現。咁呢個出現咧，幾可以基本上咧叫無可避免嘅，即係久不久幾時會發生嘅，就係、是、因為一個係從一個商業角度，嗰啲飛機佢個座位做到即係好逼傑嘅。咁佢嗰個利潤先至大啊嘛，咁樣咁除非你有多啲嘅錢，咪坐頭等啊，鬆啲嗰啲。咁啊，你大多數坐經濟位嗰啲，都係面對有呢個情況噶啦。咁我自己嗰個處理方法，面對呢啲咁嘅事情係點樣咧？如果人哋挨後嘅，咁我咪盡量我有挨後啊，咁樣鬆翻一啲咯，咁樣。咁而仲有咧，人哋挨後咧，我都要注意咧。咁因為有視乎嗰個人啊，有啲佢有冇嗰個比較自覺性咧。咁有啲你一整個掣一挨後，咁咪可能會撞。即係會震到人哋後面啊，或者人哋唔知道。如果人哋挨後咧，我就會小心一啲。咁如果我自己去挨個座椅挨後咧，我就會慢慢咁樣調校，慢慢落去。咁俾人哋咧，亦都有個機會知道我準備會去挨後啦。咁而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呢啲咁嘅衝突事件咧，其實亦都即使有呢啲嘅事情就無可避免咧，但係嗰個衝突其實係可以避免嘅。就係點咧？即使你坐呢啲飛機有類似呢啲咁樣嘅事啊，或者喺成個飛機有唔同國籍嘅人咧，有啲唔同人嘅性格或者文化咧，有啲嘅行為咧，大家彼此咧一啲嘅乘客咧，可能有啲會唔中意嘅，唔出奇嗰啲一定會有機會噶。咁而即使有啲對方令咗一啲行為影響自己嘅，咁我會點樣咧？即使係要出聲咧，咁我都會盡量因為睇下啦。如果大家香港咪。我都會先講句唔好意思啊，或者用英文，如果唔係香港人用英文，excuse me， 先用個態度好啲嘅態度咧，即使有一啲乜嘢一啲唔係咁好嘅事情發生咧，你都會相對減低避免咧嗰啲嘅衝突嘅。咁又講一件事啊，咁譬如咧，我曾經好10幾年前咧，有次跟團咧去嗰次唔係先啊，佢直情係跟團就去東歐嗰啲嘅旅遊。咁啊，東歐嗰次咧跟團，咁啊有啲香港人，咁啊團友咁啊第一次上咗機，咁啊上機咧，咁咧就佢嗰、那個即係嗰啲上面嗰啲風咧，有啲佢位置啊，
又教到好大，或者個位置又教，又唔係吹到佢，又吹咗後邊，咁咪咁吹住喎，咁我就同對方啊，唔好意思啊，你嗰個風咧可唔可以調一調教佢個位置啊？咁啊，對方啊，好啊，好啊，咁呢個嘅團友咧，後期咧亦都慢慢咧成為咗朋友咁樣咯喎，咁亦都另外之後咧再去過幾次唔同嘅地區咧去旅遊，咁有一次咧佢自己咧都講翻起，佢都記翻起咧呢件事，佢係同我啊嗰次咧第一次我就記得啦，你啊 Colin 咧嗰次咧啊你啊好有禮貌啊咁樣啊，咁佢將呢件事咧都提出過出嚟喎，咁嗱咁我先簡單去講下呢件事，類似呢啲坐飛機呢啲事咧，先俾大家了解下啦。咁整體呢件事咧，我唔特別講啦，因為有知道嘅人咧都睇過，又或者你。未睇過又真係想知咧，亦都好容易知咧。你 YouTube 打呢個國泰乜乜咁咧，基本上都彈呢啲影片出嚟㗎啦。咁我即係藉著呢啲坐飛機嘅事件咧，講一啲我自己坐飛機遇過嘅一啲嘅幾種類型嘅事情，有啲係比較有趣嘅，有啲係真係有驚險喎，而且真係好戲劇性喎咁樣。咁而一啲咧係面對一啲嘅可能呢類啊坐飛機遇到一啲嘅比較厭煩嘅事啊，咁啊先講幾類，講三類啦，咁其中一次咧，我坐馬爾代夫咧，唔係坐係係坐去馬爾代夫咧，去玩釣魚啊、游水咁樣。咁啊，嗰次咧就係好多年前啦。咁啊，跟團去嘅咁。跟團嘅咧，但係咧就同機有一啲嘅唔係團友嚟噶，係啲香港人。咁香港人咧就嗰陣時咧係仲未有嗰啲所謂唔俾食煙噶。嗰陣時仲係俾食煙噶咁。咁但問題咧，食煙咧，咁有啲嘅人唔食煙咧，比較其實坐飛機就好辛苦嘅啫。咁有個香港人嘅女士，咁佢就嗰、那個喺佢前邊嗰左右兩排咧，咁有嗰啲唔知咩人嚟嘅，唔記得講咩話，咁咪食煙，咁食煙咧就供住佢，咁佢就覺得好辛苦啦。咁我原本係坐喺後佢少少幾排嘅，咁我睇到佢嗰個情況，咁我就嘗試咧行前去。同嗰幾個人咁樣同佢講點樣勸喻佢可唔可以唔好食住啊？因為呢個女士有啲等等咩問題。咁初初嗰個人咧係唔係幾滿意嘅，唔知係同埋我嗰陣時英文仲比現在冇咁好添啦。咁啊表達未必咁流利啊嗰啲。咁但係對方咧初初係唔係幾滿意嘅，好似覺得係咪我歧視佢啊定點？即係俾我感覺係佢俾我感覺係好似覺得我係咁樣嘅。咁後來亦都慢慢咧，終於可以解決平和。咁佢哋真係。我只俾睇睇下佢嗰啲咁好辛苦啊，諸如此類嘅。咁對方咧係真係停咗喺處，就真係唔食煙啊嗰啲咁啦。咁另外有一次咧，就譬如喺飛機裏邊咧，大家有冇遇過一啲情況咧？就係、是、遇到一啲好肥，相對比較肥胖嘅人喎。咁佢肥胖嘅人，咁佢坐如果坐喺你旁邊左右隔離啊等等嗰啲咁樣咧，咁可能咧就有啲嘢都唔方便啊。咁有一次咧。就我嗰次我唔知道去邊度一個人坐飛機咧，去唔知我都唔記得去邊度啊，佢應該喺美國嘅，好似坐內陸機轉機嘅。咁嗰個一個好大個嗰肥人，咁我當時都坐近住後排嘅最後嘅一兩個嘅座位裏邊。咁而嗰個嘅肥人咧，依度喺呢個走廊一路行緊過嚟嘅時候咧，我都留意到身邊啲人好似咧嗰啲嘅感覺就是，千祈唔好坐我旁邊啊，千祈唔好坐我旁邊啊咁，因為一路行一路行。行到全部咁，你越去後排嗰啲咪感覺仲更加同有機坐喺度。咁原來到最後咧，佢係坐喺我左手邊後多一行咧，裏邊近窗位有一個座嗰度咧，有兩個座位嘅啫，淨係得兩個座位。咁咧佢就係坐曬嗰個座位，佢一個座位係坐唔到嘅咁樣。咁後來我問過一個美國朋友，佢話呢啲情況咧，可能佢有機會咧係需要咧買兩個嘅座位咧去坐嘅咁。咁所以坐去旁邊嗰度咧就冇人啊嗰啲咁嘅情況。咁同埋有陣時一啲飛機裏邊，大家咧有機會有啲人可能摸張鞋啊，一啲長途機，咁你會聞到一啲嘅臭腳味啊嗰啲咁，但係又唔知喺邊度傳嚟㗎嗰啲。咁你嗰啲都要可能成程嘅機咧。你可能都要焗住咧去忍受下啦，咁包括有啲可能要坐長途機啊咁樣，咁你有啲人咧坐，如果我自己咧盡量咧，如果我坐長途機咧，我係調翻轉，我係中意咧坐喺近住走廊啊單邊嘅位置嘅，咁人哋出入咧，咁啊最多我移下位啊，借俾佢啫。咁如果調翻咧，我喺坐入邊咧，我要去洗手間咧，我變咗我就要人哋去借俾我咯。咁如果人哋瞓著咁教，我又唔係好想去方便啊去。去滋擾人哋咯咁，我就通常咧，如果坐啲長途機咧，我就情願中意揀可以揀的話咧，我就揀喺啲嘅走廊位。咁起碼我自己去手間，我隨時我唔使問，我中意幾時去就幾時去啦。咁啊，依啲就係我嘅面對依啲咁嘅事嘅習慣嘅處理啦。咁
咁第二讲一啲嘅比较有趣嘅一啲嘅事啦。咁嗱，有趣嘅事咧就系譬如咧，我有次喺韩国，喺韩国嘅时候咧就嗰次去韩国咧就探我啲韩国朋友，咁啊同埋我伴侣一齐去。咁我回程途中咧就飞翻去香港，咁飞翻去香港咧，喺我前排嗰度咧就有两男一女，两男一女系都系啲香港人嚟嘅喎，啊香港人，咁佢哋又食嘢嘅時候又飲下啲酒啦，咁樣咁就傾偈啦，咁咁我當時咧都帶住個黑超咧瞓瞓啲覺咁樣咧，即係閉目養神咁帶住個黑超咁樣。咁旁喺我前排一個男仔咧，佢突然之間唔知係咪起身去廁所定咩咧，咁佢就企咗度，咁啊突然之間望住我，望住我突然之間咧，佢仲踎低喎，踎低咧個姿勢咧就唔係踎嘅，佢係單腳咧跪住，咁隻手嗱依度有個旁邊度有一個嘅托住個手臂嗰啲。咁咧，佢就輕少少咁樣去啊，搭住我依個嘅扶手依度咧。啊，佢啊同我講：啊，你好有型嘅。你我唔記得仲有冇講話好靚仔，但係我最肯定一句嘅，你好有型嘅。咁啊，又問我你咪做警察嘅，係咪做消防員啊，定咩之類嗰啲？咁啊，同我搭訕咗幾句。咁我即係咪咪嘴笑佢咁。咁我又冇摸眼鏡，可能我又真係又冇摸眼鏡。我即係冇事就係唔係。就答咗好輕得如彈性，答咗唔係。咁佢仲嗰陣時仲講多咗幾句嘢嘅咁。咁但係我又冇乜答佢啊嗰啲咁樣，我就笑笑口，咪咪嘴笑。我又冇摸個太陽鏡同佢講啊啲咩咁。咁佢前面嗰兩個朋友咧就聽到即係一啲好似笑笑地聲啊嗰啲唔知咩。咁但係因為我又冇乜特別答佢啦，咁佢又講完啊咁樣講咗一陣一，咁啊可能分零兩分鐘咁樣喺度跪住喺度咁樣講咗喺度。我冇理佢咁樣，即係好似聊下我講嘢，咁我又冇特別，我即係點下頭，唔係，就係好簡輕描淡寫，唔係。咁佢後來就起翻身啦，咁啊去咗廁所，去咗廁所走埋，咁又坐翻喺我前邊啦咁。咁啊，另外有一次咧，就喺美國，依個夏威夷，咁夏威夷咧，佢有一次咧參加我一啲一個日本女性嘅朋友佢結婚，咁啊佢喺夏威夷舉行呢個嘅好簡單嘅婚禮。好少人去啫，佢啲朋友加埋都好似十幾廿個咁樣嘅啫。咁我都有去。咁去完嘅夏威夷咧，回程嘅途中咧，回程嘅途中，咁我都係同我伴侶去喎。咁我伴侶坐埋邊窗口位。咁而前面嗰個位置咧，就係嗰啲嘅空姐咧，坐喺度咧，坐喺度迎面對住嗰啲咁嘅位置啊，即係度旁邊一道門嘅。咁個空姐坐住，咁我哋就喺前排最前排喺度。咁喺我右手邊咧就有另一個啲亞洲嘅女子嚟嘅，但唔知係咩人嚟嘅。咁啊，去到途中咧，佢瞓著咗喎，佢瞓著咗一個頭，就挨咗落喺度喎。咁啊，托喺個膊頭托住，嗰個膊頭托住咧，跟住我就示意我個伴侶，跟住我伴侶佢側側，跟住對我，即係嗰啲咁。咁樣我咧就表現一個好得戚咁嘅樣，嗰啲咁。咁啊，變咗有一段時間咧，就真係俾嗰個女仔咧喺度揼挨住咁樣去瞓著喎，咁啊，仲仲有少少女兒香嘅香味啊，嗰啲咁樣啊，嗱，咁呢度咪有少少戲劇性啊，啲做電影啊、做拍戲啊嗰啲，咁就有。咁啊，另外咧，亦都試過咧，喺一個嘅去英國嗰陣時咧，我以前咧去過英國一次咧，就去劍橋啊。玩嗰啲所謂遊學課程，咁啊一個月啫，喺香港上機就直航飛去英國。咁喺航程飛嘅時候咧，嗰陣時有一個人啊嘛，咁嗰個喺我旁邊咧，右手我係坐窗邊，有一個香港嘅一 pair 夫婦嚟嘅喎，一 pair 夫婦嚟，係啲睇個款係好似五啊幾六歲咗一個女士。咁啊，即係大家香港人咁啊，講起話啊去英國啊做啲咩？咁我話去遊學咯，讀書咁佢。唔知咪當我係啲咩學生哥啦咁樣，咁其實當時我都唔係好細啊，我都已經超過三十歲啦嗰段時期都。咁佢但係問題佢感覺唔知點解講啊講咧，講到因為成個機程有成十幾個鐘啦嘛咁樣，咁啊耐唔耐去傾下食下嘢嘅時候傾下問下你啊你嗰個咪做咩啊？咁我去有咩咁我去遊學啊，係讀英文咯，咁啊順便去玩下咯咁樣。哇！你一個人啊嗰啲咁樣啊，佢唔知咪覺得我係一個個。好臨時啊定咩？好似好關心我啊，驚你有危險啊咁。咁到臨尾咧，仲講到啊，啊使唔使乜嘢留個電話俾你啊？有啲乜嘢揾我幫你啊咁。咁但係其實我只係嗰個機程裏邊咧，去好短時間咧識佢咗。
咁但係最後咧，我亦都冇真係要到問佢要電話話，哦唔使唔使，我會自己搞掂嘅住。咁但問題唔知點解嗰刻佢咁關心我咧，好似佢個仔咁樣喎，個感覺啦，俾佢講到啦咁。咁另外有一次咧，就喺去以色列旅遊，去以色列旅遊咧，就嗰次以色列旅遊係跟團去嘅。咁跟團去咧，就遇到一 pair 嗰啲嘅香港嘅團友，一啲好奇怪嘅團友，係一男一女嚟，好似係男女朋友嗰啲咁啦，即係男朋友女朋友咁去。咁啊年齡層咧就係介乎啲四十歲左右嘅咁。咁介乎四十歲左右嘅時候咧，就問題咧。咁啱上飛機嘅時候咧，佢已經我唔記得佢坐喺我前面定坐喺我後邊，聽到佢兩個對話啲內容咧，係好似啲唔知咩人，尤其是嗰個女士咧，好怪嘅，係講到係唔知啲咩嘢人咁咧，就佢會驚住香港政府咧。但係嗰陣時係我唔記得九七前定九七後冇耐啊。咁佢就講到香港政府啊，點樣要迫害佢啊？講到有啲咧比較好怪咧，懷疑佢係咪有啲類似一啲精神失常啊嗰啲人咁。咁而仲怪嘅咧，就係去到後來咧，去到後來全程旅行咧，咁有個導遊，咁嗰個導遊咧係啲廿幾三十歲到嘅男士嚟嘅，香港領隊，咁咧就拍住一個當地以色列嘅導遊，咁佢就翻譯啦嗰啲咁樣。咁而到最尾咧，最後尾咧，其實喺個旅遊旅程途中咧，都有少少怪怪地嘅嗰一 pair 咁，一 pair 男女咁。咁但系到最後尾嘅時候咧，嗰、那個領隊咧就要去收嗰啲所謂導遊費啦，嗰啲領隊費啦咁。咁啊到去到收到最後嘅時候咧，嗰、那個男嘅咧，佢就俾佢自己嗰份喎。咁啊女嗰個咧就叫嗰個領隊咧就嗰、那個叫嗰個領隊去向嗰個男咧去收埋佢嗰份喎。但係嗰個男咧就話，即係喺嗰刻咧，佢哋好似唔知有啲咩反面啊定咩。就佢嘅佢啊，唔關我事噶，我唔會俾佢噶咁啲咁樣。咁咧就喺中途咧，已經係佢哋兩個咧試過，因為啲唔知乜嘢咧，就有都好似嗌霎啊、鬧交咁，變咗佢全程咧，佢兩個咧獨立咧係分開嘅，佢哋有佢哋行嘅。咁而到最後咧，嗰、那個領隊咧係收唔到依個女士嘅嗰筆錢嘅喎，咁樣。咁嗰個領隊咧亦都息事寧人啦，佢唔想為嗰筆錢搞到好不愉快啦。咁我哋私下同佢 call 咧，佢個領隊就話。佢只能夠咧翻到香港同公司講嘅咋，咁公司點樣處理由公司去處理啦咁。咁依啲又一啲比較有趣嘅少少嘅事啊咁。依、這個女士咧就講到佢唔知係啲乜嘢嘅人物啊，會俾香港政府監視啊，定點樣迫害啊等。咁中途又同依個男士偶然有啲嘅咩摩擦，聽佢講啲內容咧就總係好似唔知有啲咩特別人物啊嗰啲咁樣啦。咁依啲又一啲嘅遇過一啲嘅有趣嘅事啦。啊咁啊，另外最後咧又同大家講一啲。同樣係比較戲劇性，然後有少少驚險嘅事喎。譬如有啲睇電影睇過咧，就有啲啊上飛機途中有啲人突然之間有唔知咩病咁啊，叫飛機上有冇啲係醫生啊定護士啊嘅人啊嗰啲咁。咁我有一次咧就嗰陣時候大概就2017年啦咁，我去同我伴侶去坐飛機去美國就探一個直情係我一個作者呢個朋友嚟嘅老朋友嚟嘅。咁佢咧就啊唔係佢係我哋上飛嘅時候咧，由香港起飛，飛咗唔知係咪大概兩三個鐘頭左右啦咁。咁突然間機上咧喺我哋前排咧有一個乘客唔知咩事，咁啊只係有啲唔同嘅香港嘅乘客咧就傳翻去後排咁啊傾一個，好似就話係有類似心臟病嘅事啦。咁但係問題咧就真係有一個乘客咧就有事啦。咁亦都真係有人問咧，機上有冇啲係醫生嘅人士啊嗰啲咁，咁咧就要即刻咧就原本係飛去美國嘅，咁就要飛咗去日本，即刻咧急降飛日本咧，就將個乘客咧由日本嗰度送去醫院，咁送走咗呢個有事嘅乘客之後咧，然後先再起翻飛咧就飛去美國啦咁樣。嗱咁呢啲咧就電影情節，可能你見過啦，咁但我就真係咧同我伴侶一齊咧。親身經歷過呢啲咁突發嘅事情喎，咁仲有咧就係好戲劇性咧，就亦都喺我哋回程嘅途中，喺同一個嘅旅程回程途中咧，就喺美國翻嚟香港咧，要坐啲內陸機嘅。喺個嘅喺德州嗰度轉內陸機，跟住就好似喺達拉斯嗰度轉去德州，德州再坐機翻嚟美國咁啦，咁
咁而喺特拉斯嗰程嘅內陸機去德州咧，就遇上啲大風雪喎，遇上啲大風雪咧，就導致嗰班機咧就延誤啦。咁延誤咧就去到德州個機場嘅時候咧，就接唔到去翻去香港嗰班機咯。咁結果咧就要逗留一晚喺嗰個機場，要坐第二日嗰班機先啊。咁喺咁樣嘅情況下咧，就坐唔到嗰班機，咁啊喺個機場，咁又要因為嗰次唔係跟團嘅咩，咁自己去，咁就要問一啲嘅資料，問啲航嗰啲喺航機裏邊嗰啲嘅邊啲嘅人員啊，有邊啲可以幫助啦咁。咁咧就偶然咧就遇到一個嗰啲嘅喺機場一啲服務員，咁係一個嘅好似係佢係啲西班牙裔嘅美籍嘅人士啦。咁係啲比較高挑身形，即係好似個典型嗰啲嘅航班嗰啲空姐嗰啲嘅比較高挑啲嘅身形，樣貌端好啊嗰啲嘅一個西班牙一個墨西哥籍啊嗰啲嘅女士。咁咧佢就反而好熱心啦，好熱心去幫我。我問其他有啲咧，只係敷衍你咁啊，叫你去邊度邊度問啦，你應該嗰度嗰度可以乜嘢咁啊？因為我坐唔到依班機。咁我又唔係跟團去喎，咁我自己有咩途徑可以解決呢個事情咧？咁樣，咁而佢問咗幾個嗰啲嘅嗰啲 counter 嗰啲嘅人員咧，佢啊呢個指下你嗰度問，嗰個指下佢咁喎。咁你就反而突然一喺後邊咧，有一個係嗰啲佢係專係嗰啲做嗰啲喺機場裏邊遇到一啲咩疑難問題嗰啲人咧，嗰啲嘅幫嗰啲人去解決問題嘅嗰啲嘅人士喎咁。咁佢好熱心咁樣去幫我，咁咧就因為嗰個美國嗰個機場好大嘅，嗰啲範圍好大，有啲仲要坐一啲嘅嗰啲咩路軌車嗰啲去轉去另一個位置，咁啊轉一轉嘅咧，隨時可能去成幾分鐘、十分鐘嘅嗰啲。咁佢就喺度問我呢啲嘅點樣去幫我啦，可以啦咁樣咁幫嘅時候咧，咁因為佢有一段時間佢要同我離開好遠喎，咁我又叫佢等我，咁佢問完之後，咁就再同我講啦咁。咁佢又問我攞咗個 Facebook， 係因為冇問我攞電話，佢問我攞 Facebook， 咁我方便用個 Facebook 嘅去溝通啦。啊，咁佢有啲咩就 send message， 咁我知道咧，咁啊點樣等佢啊講啊嗰啲咁啊。咁結果咧就搞咗啲成兩個鐘喎，佢又去第二度幫我去問啦。咁我直頭講我英文唔係咁好啊咁樣。咁佢就知道咁嘅情況，佢就幫我去問。咁問完啲嘢，搞咗成兩個鐘啊。咁咧就終於問到咧，就我可以喺第二日啊坐翻依個航空公司嘅，咁佢幫我問翻嗰間航空公司佢嘅啲嘅資料，就係因為咁嘅緣故，咁啊導致我延誤咗啦，咁啊要坐另一班，因為問另一個咧就佢叫我會去咗嘅英國，去咗英國又再英國再轉機咁樣，對於我嚟講咧就比較複雜麻煩啦咁，咁佢最多我停留一日，延遲一日，咁啊坐第二日嗰班，咁起碼都係同一個航空公司的時間會飛回香港嘛，咁咁嗰晚啊點樣咧？咁佢又真係非常之好啊，咁啊咁啊帶我去咗一個，帶我同我伴侶去咗一個咧較為舒適嘅地方咧，嗰度相對咧有啲嘅 sofa 啊，嗰度比較乾淨一啲啊，就唔喺大堂，喺個大堂樓上一個位置嘅咁。咁跟住咧，甚至乎咧就我帶協埋其他有啲同樣有咁嘅情況坐唔到嗰班機嘅人士咧，乜嘢咧就？因為佢咧，咁啊俾咗一啲嘅枕頭仔我哋啦，俾咗一啲嘅籤我哋啦咁樣。咁其他人咧見到有啲嘅，另外仲有啲嘅香港人咧咁樣，或者仲有其他有啲人同樣咧要喺嗰度瞓機場咧。咁又因為佢想幫我咧，跟住佢又揾佢一啲嘅同事職員咧，就攞咗好多一啲嘅枕頭仔啊，攞咗一啲嘅嗰啲嘅毛籤咧，就俾我哋冚咯咁。咁到現在咧，我都仲有同佢呢個嘅 Facebook 咧去聯絡嘅喎，嗰啲咁。咁呢啲又係其中一啲嘅喺遇到嘅一啲嘅喺飛機遇到嘅事咧，咁樣。咁啊，仲有兩單咧，就係有一次咧去阿根廷，去阿根廷咧就係我要去南極。咁南極咧由香港咧坐飛機咧又要去先去日本，咁啊日本咧又再飛去紐約，咁紐約咧又飛去智利。智利咧又要再坐機落阿根廷，咁坐阿根廷又要再坐一程嘅內陸機咧，咁啊去到阿根廷嗰、那個喺地圖見咧嗰個尖端嗰個位咧，我個名唔記得啦，咁咧就再上船咧去南極嘅咁，
咁喺嗰個坐內陸機喺個阿根廷坐內陸機嘅途中咧，嗰、那個航機啊，如果有啲坐過去美國啊或啲嗰啲長途機咧，有啲觀眾如果你坐過，可能都見去美國嗰啲長途機咧，有陣時會經過有啲嘅類似氣流帶嘅地方啊，咁、那個飛機咧係會突然之間好似搖下搖下搖得好猛烈嘅喎，唔係輕微搖動嗰啲嘅喎，搖到有啲突然之間會啊一聲啊大叫啊嗰啲咁樣。咁佢有陣時會遲到成半個鐘、一個鐘都有喎，一路震下震下，或者升下降下、升下降下咁樣，有啲好似玩緊呢個嘅過山車嗰啲咁樣。咁如果似我坐呢個私人飛嗰啲嘅小型嘅航機，嗰啲係載幾十人嘅啫。咁咪去阿根廷，咁去阿根廷嗰度咧，嗰、那個飛機遇到啲唔知咩氣流咧，那個感覺咧比較好危險咁樣。咁好危險嘅情況咧，仲要降落嘅時候咧。個機身咧係側一側嗰啲咁樣咿一聲咁，咁成機人咧會有啲尤其是女士突然之間有哇聲啊啊一聲啊咁，咁到成個機真係停頓嘅時候咧，咁啊成機人咧就拍手掌啊嗰啲咁歡呼啊嗰啲，咁嗰次咧亦都係坐飛機比較咧係遇過比較有感覺危險性，即係由佢一路飛嘅過程嘅個感覺都，因為佢唔係啲大機嚟嘅，咁係啲載幾十人嗰啲機啊。我唔知道遇到啲咩氣流啊，那個感覺好似升降得好急速啊咁，仲要落機嗰陣時咧就側一側咁樣樣啊，咁樣砰一聲咁側一側咁樣啊，咁所以落完機啊，嗰啲機嘅乘客就喺度拍手掌啦咁。咁另外有一次咧就係喺一個嘅柬埔寨咧就係嗰次咧就跟團去嘅，咁我一個人我跟團去好似係四日定五日啫咁樣，咁主要去睇參觀嗰個吳哥窟。咁吳哥窟咧，咁有一個團友，一個女士，咁佢嗰陣時咧，依家唔知係咪啦。咁嗰陣時咧，都去超過十幾年前啦。咁啊，去吳哥窟坐嗰啲內陸機，嗰啲內陸機咧係冇冷氣嘅喎。咁而吳哥窟嘅天氣咧又係好熱嘅，好熱，咁又冇冷氣嘅一個機嘅內陸機。咁仲有嗰個機身咧好舊嘅，咁啊啲聲又好嘈，轟轟轟轟轟轟轟嗰啲咁樣嘅，有啲轟轟轟嘅聲咁樣嘅。咁而嗰個內陸機又冇冷氣喎，咁嗰個嘅其中有一個嘅女團友，佢覺得咧就好唔舒服，覺得咧呼吸好困難。咁佢初初就講，咁嗰個領隊咧就安撫下佢，或者忍耐一陣啦。我唔記得係要飛個幾鐘定兩個鐘左右嘅時間啦。咁應該冇兩個鐘嘅，可能一個鐘左右嘅時間。咁咧就坐內陸機，咁但係因為佢嗰個冇冷氣，咁個又熱，咁啊比較矮，即係局促咁樣啲空氣喺個機艙裏邊。咁嗰個有一個女乘客咧就感覺好唔舒服，佢話好難呼吸。咁佢甚至乎咧忍唔住，佢原本嗰個嘅領隊安撫佢，咁咧但係佢都忍唔住。咁咧佢自己咧摸咗個扣帶就行前去個機艙，因為好近嘅，好細部機嚟嘅，咁就。拍嗰個嘅機艙嘅門，想咧要求嗰、那個那個機師點樣降落啊，定點樣咩啦咁。咁當然最後咧都冇因為佢咁樣而降落。咁因為反正都就快到嘅，其實要一個鐘頭內咁。咁結果都喺冇辦法嘅情況下咧，那個女士都被逼咁喺認為好唔舒服嘅忍下情況下啦咁。結果咧都到咗當地落地咁啊，完咗呢件事啦咁啊。嗱，咁呢個今次影片只係簡單去講一啲我喺坐飛機裏邊，睇下有冇啲講漏一啲嘢先。係啦，大致上就係、是、可能仲有一啲都唔記得嘅，有啲小事情。呢啲相對比較一啲比較記得一啲嘅事情，咁我集低咗咧，去同大家分享下我喺坐飛機裏邊咧遇到嘅呢啲嘅有少戲劇性啊，比較有趣嘅一啲事情咧，就同大家去分享下。咁如果以次嗰個國泰航空呢件事咧，咁所謂咩對錯是非咧，咁如果大概睇嗰啲報道咧，就個呢次個事件咧，第一咧，因為其中有都係類似一啲所謂中港矛盾嗰啲嘅原因啦。咁因為如果對方佢唔係一個大陸嘅女子，咁佢可能係其他一啲嘅外國人、白人，可能就唔會出現呢件事噶啦。咁樣，咁而即使出現咗一件事，咁嗰個是非對錯咧，就偏向咧今次咧係。鋪片咧就啲輿論咧就覺得係依個香港嘅男女咧，佢哋個行為咧就調翻轉係佢哋唔係好啱啊，比較過分啊嗰啲，就有種係欺負，因為前面嗰個國內女子比較年輕，可能啲廿幾三十歲嗰啲咁，
咁人哋有一個啦，咁咁佢哋有兩個，咁所以又似乎咁，所以整體呢件事咧，那個所謂是非錯對咧，就如果睇普遍嘅輿論咧，就係、是、反而呢次咧就係唔係所謂嗰啲咩大陸人大媽乜嘢誒行為行為不檢嗰啲行為啦，呢次調翻轉係香港人呢 pair 嘅夫婦。咁但係大家都知道，香港人其實祖先遺留落嚟嘅嗰啲好多其實都係從大陸嚟嘅，有啲嘅問題其實都係同大陸咧個差唔多，即係嗰個程度啊，邊啲好啲差啲嗰個分別嘅啫咁樣。嗱好啦，咁今日咧藉著呢件事咧，咁我哋都講一啲我自己喺坐飛機遇過一啲嘅有趣事啊，一啲近乎類似戲劇性嘅事情咧，俾大家去了解一下。好，暫時今次又同大家去分享到呢度，拜拜。